喺今次嘅水災事件之中咧，泰國人需要大量嘅一個救災用品同埋一啲嘅食物啊咁樣。咁救災用品譬如一啲救生衣啊同埋一啲嘅艇，咁應該點搞咧？喺邊度揾翻咧？原來可以自己做嘅，泰國人創意無限，於是乎自己創造啊。舉例呢一個艇，原來咧就係、用啲水樽扎埋扎埋，跟住咧就成為一個木筏啦。怪唔得之前咧不斷呼籲人即係捐多啲水樽俾佢哋啦。人家在搭这轮游出来的那个我抓着那边看那车的那个好像弄包那个弄寒或者前面这个这一个也是一个浮台这样就可以了。除了一之外，譬如一些 救助的物资呢，舉例啊，大家看到了，哇，靚女借過，唔該，靚女。呢啲咧，呢啲嘅就救助物資一袋袋嘅，裏邊究竟係乜家伙呢？原來啊，裏邊咧就包括咗有米啦，不過冇水冇電有咩用呢？都有呢個餅乾啦，最重要廁紙啦、水啦，同埋咧呢啲嘅咁樣，一人一袋，人人有份，咁可以幫到佢哋解決不時之需啦，燃眉之急係可以嘅。咁又睇下另一邊啦。咁啊有一啲自己製好草根嘅一啲嘅救生衣。呢啲就係佢自制嘅救生衣啊！大家睇下啦，咁樣綁埋一齊咧，就係一件嘅救生衣。呢個名副其實嘅救生衣衣服，但係裏邊咧係包咗一啲樽嘅，於是乎咧著咗上身上咧就係一件救生衣啊！又或者大家可以睇到呢啲穿窿椅。穿窿椅是咩嚟咧？原來就係廁所嚟喎。咁開咗個窿，跟住咧有個大膠袋，咁你咩啦啦啦咁落咗去之後嘅時候咧，跟住再溝埋一啲粉咧，咁就可以清潔噶啦。咁係一個去到邊屙到邊嘅一個小大便嘅一個器具啦嚇。咁咧又係泰國人嘅創意之作嚟嘅。